喺市場出嚟，咁啊轉右之後咧就會見到呢個燈位啦嚇。一般咧一係轉左，一係轉右。咁呢個情況咧係轉左，咁即係話咧我哋會係去加神嘅方向。轉咗之後咧，嗱呢條路行40啦，係咪？咁啊 keep 住左線咯，OK 嘅嚇。咁啊其實咧留意住 set left 咧，我已經話俾你聽咧，300幾碼之後咧會 bear right，然後 turn right。其實呢個 moment 安全嘅話咧，中右鏡右燈就過線啦嚇。好似呢個情況咁啊遲咗啦嚇，唔緊要嘅。咁安全情況攞右線嚇，打完燈攞右線熄翻盞燈咯喎嚇。咁因為咧呢個 uphill 咧，我哋一上咗呢個粒 uphill 喺呢個彎位咧，中鏡右鏡已經要打定右燈。點解呢？冇耐之後一過咗呢個彎嚇，你就會見到呢一個位，我哋要過右線噶啦。過右線係兩條線再轉右嘅，咁我哋攞住條左線嚇，跟住左線就得啦。準備喺燈位呢轉右。OK 嗱，咁啊其實呢個方向呢，嚇，如果考試呢個方向，如果直去呢，你就唔會提示你直要轉右啊嘛。咁我哋就喺左邊，好似而家架車咁，嗰兩架車喺左邊繼續直去，咁就會去 Igbrief 嗰個方向。如果呢個位呢，我哋就去 Garston 嘅方向。啊，咁啊即係呢，我哋而家轉喺左線啊嘛。咁轉右呢，即係話我哋同右手邊嘅車係兩架車同時轉右，位置好重要啦嚇。記得唔好太早就轉右啦，留意住右邊嘅車，唔好挨得太近，所以咧可以行闊翻少少靠左嚇，沿住左手邊嘅 curve，千祈唔好挨到去右手邊轉右嘅位置。咁啊轉右之後咧，留意揾翻自己。如果你直去嘅話，記得呢個標記，藍色箭嘴指條白線，即係話跟住綠色箭嘴嗰條線就係直去。OK，咁你就會揾到直去呢個位置就會好靚噶啦。咁啊呢個咧係分享，因為有時咧呢個位咧考試出嚟咧有少 confuse，希望幫到你。